你哇，好難答喎呢個係啦，會唔會俾人 comment 我哋啲呢個係一主持啲質素個咁心代表本台立場啊真係。 OK， 即係淨係代表佢啊。你覺得咧？你覺得佢係咯咁樣講嘅係咯又符唔符合你？但係佢都話佢諗嘢喎，啱啱即係係啦，所以理性人嚟㗎嘛。所以我就覺得佢流流地嘅呢啲。係啦，唔緊要，但係。歡迎大家嚟到我哋 Yo 英匯 Talk 嘅 Episode 3。 Hello 咁咧，我係大家嘅主持人 Alan。我係阿 Jo。 What's up, my pal? This is Coach Gao。係啦，咁我哋咧即係唔經唔覺咧都嚟到我哋 Episode 3啦。第三季啊。咁咧第三集對上嗰次咧，我哋就採訪呢個小王子啦。咁啊，小王子咧，佢嗰陣時咧接受我哋呢個訪談咧，佢都有個要求嘅。佢就話咧，佢嘅下一集嘅嘉賓咧係一定要勁過佢，同埋一定要重量級過佢啊。咁亦都所以我哋咧都用咗一段時間咧去周圍物色啦，同埋亦都用咗好多 effort 落去咧，去揾到今日嘅嘉賓。咁呢個嘉賓咧就係阿 Jo 嘅一個好朋友啊。不如阿 Jo 你介紹下先。係啦，咁佢就係我嘅一個前同事啦，都係劍擊界嘅一個好友啦。咁亦都咧份量上咧，相信就無論重量同埋真係份量上咧，都應該比個小王子重嘅。同埋咧，亦都係一個成熟嘅劍手。咁我哋咧就話邀請佢出嚟啦，俾掌聲啦！喂，就係師傅。好，師傅，海生，當 Sir，海生。係啦，你咪企起身要你。喂。握個手先，Thank you，多謝你嚟。太緊張啦，因為上一集我唔喺度咧，太耐冇拍啦，我都唔知嗰個架步係點。規矩唔識啊嘛？太耐冇出現啦！如果大家有睇第二集，我唔喺度嘅。係啦，咁啊，不如阿 Jo 你都介紹下阿方海生啦。雖然我相信係所有觀眾啊，同埋我哋嘅家長咧，應該都好認識呢一位嘅劍手嘅。咁不如阿 Jo 介紹下啦。咁啊，阿海生，咁咧人稱咧就係師傅啦。咁咧就係香港嘅全職劍擊運動員啦。咁就係佢嘅項目就係男子重劍嘅。咁其他咧，可能你又介紹下，交俾你講下啦。自我介紹，自我介紹環節。大家好，可以講下。我係方海生，我係香港男子重劍嘅成員啦。咁其實我就由細個小四開始打劍嘅。咁打到中學，其實我小四開始打花劍啦。咁我打到中學、初中、中一啦，跟住我就轉打咗重劍。咁一打10年左右啦，全職。咁我讀完中學之後就一路全職咗都差唔多十年以上㗎啦，應該都係啦，因為咧咁啊，阿師傅咧就係我哋節目咧第一個真係全職嘅劍擊運動員啦。因為上兩集嘅朋友咧都係兼職，即係小王子都係兼職嘅運動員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全職嘅運動員。咁我哋又可以咧了解下，哇，到底全職嘅劍擊運動員係咩分別啦，同埋係有啲咩特別嘅故事啊分享嘅。咁啊，可能先問下你啦，點解會做呢個全職嘅劍擊運動員嘅？其實一開始因為本身一定係讀書唔係好叻啦，我本人係啦，咁變咗我自己個道路上面咧都係傾向運動嘅，係啦，咁同時間咁可能我重劍上面有成績啦，咁我咁啱嗰陣喺青年賽事嘅時候咧，我係香港排名前4啦，咁我參加代表香港嘅比賽啦，咁差唔多去到18、19、20歲嗰啲位啦，咁我係都有打成年組嘅香港本地賽嘅，咁嗰陣時我都排名前面啦，咁樣，咁我就開始打到啲成年嘅比賽，咁我其實就好順住個勢我就會，咁我就畢完業，咁我就轉咗全職，咁我繼續打港隊咁樣啦，咁我就咁樣咯，咁樣順住去做咯。哦，即係將你當初打好就順住。係啦，我覺得係。我諗都有個問題咧，都好好奇啦，因為我諗都好多家長咧或者小朋友咧，佢哋一開始咧學劍咧係會以花劍開始先啦，咁都想了解下你細個第一個接觸嘅劍種係咩劍種咧？其實我都係花劍嘅，因為我嗰陣咧其實係差唔多好早期嘅劍擊香港啱啱開始新引入嘅，係啦。咁我嗰陣讀啟基學校啦，小學啦，咁佢有劍擊嘅，咁其實佢好多運動嘅，咁劍擊其中一個啦。咁嗰陣時係冇重劍配劍嘅，小朋友嘅時候，即係喺小學嘅時候，咁變咗就大家嗰段時間咧都係以
花劍為主，係啦。咁其實真係花劍玩咗一段日子啦，咁之後你就會再 split 去配劍或者重劍咁樣咯。咁嗰陣時我都係一路打緊花劍嘅，啱啱都講啦。咁我就係中學先至轉重劍嘅，係啦咁樣咯。咁點解突然間會轉重劍嘅？即係花劍，你覺得啊有啲樽頸啊？因為廢，真即係因為打嘅，得唔好啊嘛。真嘅。夠直接。我知道咧，你嗰間小學都好勁嘅，因為除咗你有你之外啦，仲有崔浩然應該都係你嘅同學嚟嘅。冇錯，同班同學一路升上去，一路打，咁佢而家都打緊啦，咁佢腳花劍啦，咁即係佢勁，係啦。咁我就係因為真係嘅，因為冇成績嘅嗰陣打，係啦。小學仲好，還好都學界都係 OK 嘅。咁但係去到中學嗰段時間啦，其實我覺得有少少係幾樣嘢因素影響咗嘅，係可能一就係去咗中學啦，可能有好多嘢 side track 咗自己啊，即係變咗就好懶散，可能冇或者冇一個教練去睇住我。咁喺嗰段日子，我花劍係唔好嘅，即係我其實都唔知做乜係啊。咁所以我就變咗就直頭係我係斷過一段時間添嘅，直頭冇打劍。係啦係啦。咁後邊就係阿何 Sir 啊，何 Sir 佢就喂你試重劍啦，打下重劍啦。咁嗰陣時先至開始有香港先有呢個嘅分齡賽，係啊嗰陣啱啱先有分齡賽，因為以前係唔夠人打分齡賽㗎，係啊嗰段時間咁就今日開始打下啦，咁打下有成績，咁啊繼續練，咁其實係好，我覺得好係一個循環嚟嘅，即係你打得好，你就會好想繼續落力去打落去，然後有個好好嘅動力去俾你繼續訓練，然後再打好再訓練，咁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循環嚟。咁我喺重劍上面揾到呢個循環，咁我覺得個動力就喺呢一度，所以一路繼續延續落去咁樣咯。對我自己嚟講係啊。咁但係如果有啲情況，即係你好難話 keep 住一路贏啊嘛。咁但可能有啲時候，喂你可能你好想贏個比賽，但係最後輸咗，或者一啲你好頹嘅狀況，你自己點應對咧？有冇啲你自己好特別嘅方法咁樣嗰啲？其實有，因為可能我自己比較理性啲啦，因為我會覺得就係我打得唔好啦，咁然後我肯定係會好想抽絲剝繭揾到個解決方法。究竟係我訓練模式上面有問題啊，定係其實我個戰術上面運用有問題啊，定係我心態上面有問題啊？其實我好多時候都會抽絲剝繭去諗，即究竟係邊樣嘢？可能係 more than 呢啲嘢。咁但係其實呢個過程都好玩，因為你就係好似做緊實驗咁樣咯，即係你自己微調 tune 一啲好細節嘅嘢，究竟係咪咧？係咪有個好嘅效果咧？究竟得唔得咧？咁樣咁。如果係喺訓練模式上或者係體能啊各樣嘢呢啲或者狀態啊，其實係好好調嘅，我覺得比較易。反而真係即打咗咁耐劍啦，我覺得自己最大嘅關口咧係心理關口，即係心理上面對待每一個比賽啦，有大比賽，有本地比賽，有世界比賽，有運動會形式比賽。其實個心態可能係可以唔一樣，咁呢樣嘢反而就係我覺得比較難去，即係我唔在行呢樣嘢咯，係啊，咁我都即係努力緊，係。咁通常都即係會有啲人好好奇咧，就係家長咧都會有好多嘅參與啊，特別可能小學啊、中學啊，咁對於一個小朋友嚟講，有咁多唔同嘅運動俾佢揀。咁嗰陣時你細個打劍擊呢條路咧，你屋企人點樣睇嘅咧？我爹哋媽咪咧就好放手俾我哋做，即係我可以叫佢哋放羊式嘅教學，即係其實佢好多時候俾我哋自己選擇，但係佢係會觀望形式，你自己選擇，你自己嘅興趣。咁我係以前其實我唔係6年都係讀啟基嘅學校嘅，係啦，我以前再細啲嘅時候係讀培正添嘅，係啦，讀咗幾年，然後因為真係讀得唔好，即係我係真係唔知 focus 咗去邊，搞唔掂。咁後邊轉咗一間係，因為我真係中意運動，咁我去咗一間即係比較喐我中意，咁我去咗啟基學校，咁咧就有好多唔同形式嘅運動。咁嗰段時間其實我係參加咗超多運動，我係曲棍球啦、花式跳繩啦、籃球啦、田徑啦、足球啦，加埋劍擊，係啦，即係幾樣嘢，呢6樣嘢咁樣啦。咁我每日放學成日就係玩唔同嘅運動咁樣啦，係啊，咁我阿媽都冇話逼我去或者去引導我去揀邊種運動嘅。係啊，係我真係揀咗劍擊嘅。咁點解會嗰陣時突然間揀劍擊咧？係因為打得好啊，定係點啊？其實真係其實我覺得劍擊有佢個魔力嘅。係啦，咁首先就係佢係
係一個 individual 即係個人嘅運動啦，佢唔係團體運動。即係有陣時有啲嘢咧，你自己個腦裏面諗，你自己實踐到出嚟，然後成功嘅，咁其實個成功感好大嘅，好滿足㗎，我覺得。但係有啲團體、團隊性嘅就係籃球、足球啦，好似曲棍球，我玩曲棍球咁樣啦。我覺得係我媽咪同我講翻，我細個嗰時就好唔中意手籠啊，點解又係我手籠？即係可能每個我唔中意嗰個 position，但係我去做，或者我嗰樣嘢唔叻，或者我淨係做好我個 part，但係都得唔到勝利或者贏唔到或者攞唔到隊友問題係嘛？類似咁樣，累打劍就冇乜隊友啊，所以就打劍冇得傾體賽嘅，靠自己。冇得咁累咯，可能係啦，即係可能係咁樣啦。咁然後，所以我覺得我就後邊揀咗去其中一個原因啦，揀咗個人項目嘅運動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嗰陣一開始點解會揀劍擊咧？一定係因為有得篤啊，咁新穎有得篤人，即係攞正牌篤人喎，大佬咁你要打交咁樣，梗係正啦。咁但係玩落先知道原來係鬥智鬥力嘅 game 嚟嘅，係啦，即係你唔係純粹大力就贏晒。咁我覺得係好 fair 嘅呢個 game，同埋好俾到好多可能性啊。因為你話要鬥跑步。咁其實可能你本身個人種或者你個 muscle mass 係啦，你有極限啦，你其實你係突破自己啫嘛，好多時候都係游水又係啦，可能舉重都係啦。咁但係劍擊唔係喎，即係你見到好多案例就係高矮肥瘦都可以係一個好出色嘅劍手。咁呢樣嘢又係好吸引到我去繼續去揾到一個啱自己嘅 style， 然後係成功咁樣咯，係啊。你呢個講都講得好好啊，都好多成日好多可能學生或者家長啊，或者有啲人咧會同你講，有優勢咧，一定係高咧，一定要手長先打得叻咧。咁我諗呢個都係即係觀眾咧睇呢個節目嘅時候咧就可以 get 到嘅。解答到呢個問題。喂，咁可能又問下你全職生涯嘅一啲事項啦。即係我諗，因為大家對呢個運動嘅，即係可能首先全職運動員可能唔係好知咩啦。咁全職劍擊可能更加唔知啦。咁因為可能分享下全職嘅運動員嘅生活係點咧？即係每一日嘅安排，同埋佢係要好似翻工咁樣，可能你打卡練習啊，跟住有得放假定係點嘅咧？其實係其實咧佢簡單啲嚟講咧，我哋每個禮拜咧係要fulfill 到咧25.5個小時嘅出席率，係啦嘅訓練出席率，咁就即係一個月就即係4個禮拜咁樣啦，係啦咁樣。但係咧我哋個訓練時間通常咧都會喺朝頭早同埋晏晝，就朝頭早可能係12點前就9至12啦，晏晝可能就係2點到4半，或者有陣時係3點到5半 around 呢啲時間啦咁樣啦。咁我哋會因應可能係咩階段嘅訓練模式啦，可能我哋呢一段係 rehab 嘅，即係可能係啱啱 off season 嘅時候，咁可能就會個內容會短啲啦。咁但係如果可能係差唔多，我哋好似譬如我哋而家準備season on 之前啦，咁我哋就會好大量嘅體能啦，可能全部都係體能嘢嘅，同埋好多時間長時間咁樣，係啦，咁樣就會分上下節咁樣啦。咁通常咧，我哋咧朝頭早咧1至5啦，都係做一啲關於唔係話劍擊嘅，唔係劍擊嘅嘢，係體能協調、爆發力，係啦，或者係心肺各樣嘢。即係練劍反而唔係好多㗎咯。練劍就會堆晒喺晏晝做。哦。係啦，我哋晏晝通常就禮拜1至5就會係我哋會打實戰啦。1、3、5我哋通常就會對打實戰。禮拜2、4咧，我哋就會做一啲 footwork 或者係我哋會上個別課啦，所謂嘅同埋一啲 skills 嘅練習啦。相對就係咁樣，就咁樣安排嘅，即係分開咁樣間開咯。係啊，咁樣咯。咁但係冇得放假咯，即係一個禮拜你練足定係1至5咯練。禮拜6、禮拜日其實就有得休息嘅。哦，明白。係啦。咁你喺訓練嘅時候係個作息啊、飲食啊，全部都係體院安排定自己可以決定嘅咧？其實咧呢個都係迷思嚟嘅，好多人咧都會問你使唔使食營養餐啊？你係咪有啲咩係啊？你係咪有啲咩唔可以食㗎？係咯，即係我啲親戚都會問啦，呢個你唔食得㗎嘛？即係嗰啲即係但係我係咁喺度食緊咁樣，就係問點解即係唔好飲可樂㗎嘛？係啦，唔可以食薯條。係啦，唔可以食嗰啲啦。但其實就冇我哋
個項目就冇咁限制嘅，係啦，冇相對地冇咁限制。咁但係佢會我哋營養師好提供好多方案俾我哋，係我哋因應個人去調節啦。咁譬如 let's say 可能我本身嘅體質就係唔會好易肥嘅，係啊，唔會好易肥胖。咁可能對我嚟講，可能我就其實我盡量吸收都 OK 啦，即係我食咩都可以啦，唔好譬如係，但係可能係啲甜嘅唔好過量啦，各樣嘢咁樣啦。但係有啲隊友可能係唔係嘅喎，佢同我練一模一樣嘅量，但係佢食2啖飯就已經爆炸㗎啦，已經咁可能佢就真係可以食一啖咯。但係可能係食多啲飯以外嘅東西咁樣，咁所以冇話一個好特定嘅框架，我哋都係睇住每一個人個 curve 自己走嘅，係因為真係好，因為劍擊啊嘛，頭先都講就係其實好個人，係啊，即係有啲人覺得你最緊要你 feel good 就係你可能重啲，你力量大啲 OK 嘅，咁你中意力量大可以，但係你唔係喎，你重咗力量大，但係你唔靈活喎，咁可能就咁可能你真係唔使咁多肌肉咯。你可以輕翻少少，你靈活翻少少就得，咁所以都好因應個人。即係呢啲佢會同你傾，然之後幫你調節嘅。冇錯，係啦。咁可能仲有就可能正常餐飲唔幫唔到你啦，咁我哋可能佢都會有啲好特別嘅 supplement 去幫我哋啦，輔助一下咁樣啦，係啊，咁樣咯。我想輕輕地 day back 少少問下咧，就係應該你係中間讀中學嘅時候輟學去轉做全職運動員㗎嘛？為咗打亞運係嘛？冇睇錯。係啦，我哋跟咩叫輟學啊？即係中間可能你有冇完成中？我有啊，有嘅。係咩？我有㗎。唔緊要嘅，唔緊要。其實係唔可以盡信嘅。而家更正。一出嚟澄清翻我先。幫你上 Wikipedia 嗰度轉。中學維基答得啱先。中學畢業嘅 OK。係有證書嘅，中六嗰陣時係中。我 DSE 嘅。DSE 中六㗎啦。我係 DSE 第一屆 DSE 嘅。第一屆2012年。有考嘅，考得好唔好就我哋幫你再澄講。清翻我幫你轉翻 Wikipedia 先，我哋有 Wikipedia 睇翻㗎。可以記得上網睇翻啦。考得好唔好再講，係。咁所以就係中六完咗之後，跟住就順理成章就入去做全職運動員。但係其實嗰個位我係差啲就輟學㗎啦。哦，即係可能你啲 friend 寫我係，以為你走咗啦。我唔知，我係差啲輟。見唔到你有啲少翻學啊，成係啊日。因為其實去咗比賽啫，佢就要我輟咗學，但係唔係嘅，我係差啲輟學嘅。哦，係啦。但係點解要差啲咧？即係就嚟踢你。因為我係即係忍唔住差啲要轉全職㗎，快啲入全職啦，快啲淨係打劍啦咁樣。哦，即係你好耐之前一中六已經想淨係打劍啦。係啊，差唔多。其實嗰幾年就因為咁啱就係嗰陣時就係全個劍擊隊都變翻精英項目，因為以前咧係得4個項目係精英項目㗎咋。係。男重同好似係女花嘅運動員咧係唔係精英項目？咁但係佢係同唔係咩分別咧？係同唔係就係唔係精英項目咧？你只能夠以個人名義，你 reach 攞到嗰個 fulfill 到個 point，你先可以用獨立名義去喺體院度有受體院資助同埋訓練。如果唔係嘅話，你係唔可以入去訓練。嗰陣時係啦，咁但係就係嗰陣時啱啱變晒全部精英項目啦，咁就即係全部人都可以轉全職啦，咁樣咯。咁變咗就嗰陣時我就好想轉㗎啦，但係最後都係讀完書讀埋先啦，爭1年就都係嘅，都好嘅。係啊，咁樣咯，係啊。咁我幫你翻去改翻個 Wikipedia。係啦，澄清翻先。咁你都想問下，咁嗰陣時你去做全職運動員啦，其實有冇話點樣去見呢份工嘅咧？即係係咯，係點樣見？定係你其實打得好就可以入去咧？打得好就得㗎啦，好簡單嘅。有啲嘢講贏就得啦，係嘛？贏就夠勁 OK。贏就得㗎啦。即係係咯。但係佢揾你定係自己申請嘅？佢就係。咁梗係要自己地方嘅，係啦，即係都要話我而家想做全職運動員啦，咁樣，咁佢都會，咁其實佢都會有啲準則嘅，咁可能你香港青少年又好，成年又好嘅排名頭8，咁可能你就可以申請咯，係啦，咁佢都有少少 requirement 嘅，係咯，但係我就申請就入咗隊咁樣。一嘢入到係嘛？個個都係嘅，犀利。我再問另一樣嘢先，呢個應該係堅嘅，即係你中間應該係有 quit 過全職運動員一排，有啊，再翻返嚟。有啊。咁嗰段時間係點樣樣咧？呢個冇錯啊，呢個。係啦，呢個冇錯啊，呢個肯定冇錯，因為呢個我都知嘅。你想問啲咩咧？即係嗰陣時個心態點樣樣咧？個心態。因為佢點解會突然間 quit 先咧？係咯，我估應該都經歷咗啲嘢。其實係就係啱啱就係講就係話頭先講一樣嘢就係有動力，個動力係因為源於有滿足啊嘛。係啦。咁嗰個其實嗰個階段咧，我就係已經係打咗成年賽事，
2-3年。咁頭1-2年 OK 咁，我上去一個位，咁當然啦，因為啱啱接觸嗰個領域，我覺得係需要時間去適應，或者係見一見我自己究竟係去到邊度，或者去望一望個世界先啦。但我望完個世界，我練完啦，我出到去望住個世界，我都係繼續喺嗰個位嘅時候，我就覺得喂，其實我咪差唔多啊，即係其實 OK 啦，你見完世界啦嘛，咁你要練嘅，咁嗰陣時認為要練嘅都練晒啦，咁我就會覺得咁但係我永遠都係個心態以前係點呢？就係我打世界賽係贏到1場定贏到2場，嗰晚就已經話要慶祝食飯㗎啦，係啊，但係然後就出到小組就已經話要係就大肆宣揚㗎啦。係啊，喺嗰陣時打世界賽，po 晒 IG 嗰啲係嘛？係啦 po 㗎啦，嗰陣未玩 IG 嘅，係啦，但係就咁上下啦，係啦，嗰陣啦就咁樣啦。咁所以嗰個位就會令到我不停飛去，我就係打嗰6場，打個小組，我飛去又係打嗰6場，咁然後我就喺度諗，其實再係咁都唔係辦法咯，其實。咁我就其實我係諗住直頭係停添㗎啦，係唔打添㗎啦。咁但係咁唔打，咁我有教練就同我講話：你唔好唔打，咁你都諗住打咯。咁但係你咪睇下會唔會有遲啲你有啲新嘅想法、啲新嘅思維啊，你再去即係可能調整一下，離開，再翻嚟睇下有冇個新嘅環境啊，睇下會唔會好啲啊咁樣啦。咁我所以嗰段時間我就 quit 咗嘅，我就係 part time 形式嘅。咁我都有翻去練下習嘅，但係就已經唔係全職運動員咯。係啊。咁後邊點解會轉翻全職運動員呢？咁呢個呢，就係要講翻就係我嗰陣時呢嚟咗位外籍教練，咁就叫 Tavi， 一個羅馬尼亞籍嘅教練嚟。咁其實呢，佢嚟嘅時候呢，我係唔知道佢係邊位嘅，即係我係有個外籍教練咯，咁樣啦，咁我就好啦，咁我就去上學，即係咁我都會翻去訓練㗎嘛 part time 咁樣，咁我翻去練，我覺得我聽佢講嘅嘢啦，咁然後我突然之間好似開拓咗領域咁，即係佢講嘅理論啊，或者佢呈現出嚟嘅嘢，或者佢話俾我聽啱或者唔啱嘅嘢啊，我係俾到一個好新鮮嘅感覺。有邊句係你最深刻呢？邊句最深刻啊？唔係，其實 touch 到你最 touch 到。喺一開始其實冇邊句 touch 到我，但係佢就係成個佢嘅人啊，佢存在啊，佢個人係散發咗一個，即係好似嗰啲有啲人哋嗰啲書卷味，佢就唔係啦，佢係一種劍嘅氣息喺度，係啊，劍擊味，劍擊味應該係臭味嚟㗎，遇到抽象嚟㗎，係啊。總之佢有個話俾你聽，我係喺劍擊上面咧，我係有好多知識嘅，係啊。咁我係好理性，好中意 theory 上面嘅嘢，我每一個問題咧，佢都可以好仔細咁樣解答俾我聽。咁佢解答俾我，我就呈現我做咯。咁樣我就做咗出嚟，然後我喺場上面又有翻個效果喎。咁變咗嗰個動力就翻嚟咯。咁然後我就投身翻全職運動員咯。係啦，咁我就係咯，咁樣就翻嚟咯。咁樣咯。係啊。都係一個好唔容易嘅經歷，我覺得即係始終做運動員咧，就係你唔知自己得唔得啊嘛，有陣時就係要堅持落都。同埋揾到個啱自己嘅教練都好重要啊，即係一個識欣賞自己嘅教練。呢個真係。係啊，因為可能好多教練淨係同你講技術層面啊，或者點樣打好啲，但係即係教練咧最緊要咧都係可以影響到運動員去到 push 佢行得更前咧。呢個我都覺得係一個好重要嘅 point 啦，對於一個教練嚟講係咧。咁就做咩先？因為自己都係教，做咩事？係咯，即係我意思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目標。啱嘅，係。即係如果你 drive 到個唔想玩嘅互信好緊要咯，建立到互信好難，建立到個關係。係啊，建立個關係唔係咁容易嘅。係啊，即係一個學習嘅對象都係一個。係冇錯。係啦，跟住。咁你嚟緊會有啲咩目標咁樣咧？嚟緊目標其實放緊喺明年香港搞嘅劍擊項目喺香港搞嘅全運會啦，係啦，全國運動會。咁呢個運動會咧，其實都相對比起普通世界賽，俾我嘅感覺有啲唔一樣嘅，係啦。運動會嗰個形式係會好似係一個嘉年華咁，又唔係，但係因為就係我哋成個隊可以一齊去一個比賽咁樣啦。因為平時我哋打世界賽，我哋就係自己個隊嗰支項目去嘅啫。咁但係今次如果運動會就會係一個大隊嘅形式去啦。咁我覺得個感覺係唔同啲嘅，所以呢個會係我集中嘅地方咯，暫時。咁作為一個打咗咁耐劍嘅
劍手啦，咁如果對啲即係不斷都有年輕嘅劍手加入嚟㗎嘛，咁可能多數佢哋 part time 啦。咁你對佢哋有冇啲咩嘅建議啊，或者係你會唔會有啲乜嘢幫佢哋啊之類咧？建議即係例如上集個小王子咁樣啦。唔使啦，佢獨當一面啦。即係或者見到啲新啲嘅隊員，你會點樣？其實我又唔會特登走埋去建議佢一啲嘢嘅。通常係我會覺得係佢如果好有疑問，佢好主動過嚟問我咧，我好樂意分享嘅。我亦都唔會話太收埋嘅，因為我覺得即係我細個嘅時候都係，即係我都會好期盼有，即係我一個係好即係咩都唔識又好，或者係盲衝衝亂咁撞都好。咁我去到一個新嘅環境嘅時候，我如果翻以前，我會期盼有一個師兄係會講好多嘢俾我聽。係啊，我都會，所以我依家就會好願意都會，我哋有嘢主動問我，其實都會解答，因為即係老實講，真唔真係幫助到你咧？其實真係好個人化呢樣嘢，所以我只能夠話分享，我唔會話指點你。係因為我面對到嘅嗰個壓力，或者我面對到個困境，解釋俾你聽都未必 fit 你啱用。咁我但係可以話俾你聽，我個想法或者我嘅思路途徑就係咁樣走法咯。咁我就會做個分享咯，通常都係咁樣咯。明白。可能好似 Taffy 嘅角色，即係一個前輩咁樣同你分享多啲你自己對於劍擊嘅諗法，或者係點樣去面對唔同嘅情況咁樣樣啦。係嘅，但係唔好將我擺埋去等於 Taffy 先，分翻啱嘅一個咁嘅角色。係。喂，問多你少少問題，咁就係呢個就係 personal 啲嘅，就係咧我知道咧，你以前唔好問電影得啦，繼續。係咁緊要問呢個人嘅就係關於你嘅名啊，因為咧據我所知咧，以前你係唔係叫阿海生嘅，你叫有橋嘅，阿橋，方橋咁樣嘅應該係。咁點解會突然間轉名咧？因為我有留意相關咧，就話係就關劍擊事嘅都。係冇錯，其實係點解咧？唔係，其實都係嗰段好迷茫嘅位置嚟嘅。咁其實即係咁講啦。我係咪一個好迷信嘅人咧？咁你喺我嘅行徑上面咧，就絕對係嘅。但係我自己好 concern 一樣嘢就係或者我都好相信一樣嘢就係，當你唔努力嘅話，呢啲嘢係唔會得到嘅。係啊，咁但係點解我會有呢一個轉捩點去改名咧？咁我就係覺得其實我想喺我嘅人生入邊，喺我劍擊生涯入邊咧，係可以去到達一個我想到達或者我滿足嘅位置啦。咁呢個我其中一個可能係你當我係一個好無助嘅時候嘅一個方法啦。咁但係我都好叮囑自己就係如果我係即係可能改一個名就可以成功嘅話咧，呢件事得到都唔會滿足嘅。我覺得一定係需要付出努力或者你係需要去磨練啦，你再得到嗰樣嘢嘅時候，嗰樣嘢先至係個價值喺嗰度。我自己覺得，所以我會比較着重嗰個過程，係咁樣咯。另一方面，我都覺得你係好認真嘅，即係連個名你都會去諗。如果幫到手咧，我都會去，冇所謂。總之最緊要好有追求啊！我想劍擊上有目標，咁所有生活上所有嘢你都會願意配合咯。係，所有用嘢都做，係好勁。犀利。咁我哋進入一個二選一環節，刺激嘅環節。係啦，咁啊，不如高 Sir 問先，因為高 Sir 問先係嘛？係啦，啱啱我中間聽到嘅時候咧，我都不停諗緊究竟問啲咩最好咧。因為我哋好準備嘅就係高 Sir 準備咗嗰個係。係啦，好，我問你你會想養貓定養狗多啲啊？哇！好難答喎，呢個係啦，狗。我哋呢個係一個好心理學嘅問題。咁點解啦？點解揀狗？答咗先。我揀咗狗嘅，揀狗。以前嘅我就會養貓，但係依家係養狗。我點解定佢問佢點？你當然問你啦。都問你點解？因為嗱你自己原因啦，佢又話心理上分析我，睇下有咩心理上嘅見解啦。咁算啦，佢講佢心理上，睇下中唔中車，睇下中唔中啦。講嚟聽下係啦，我狗嘅，我揀狗嘅。你揀狗嘅。咁以我嘅睇法咧，就係一個可能揀貓嘅人咧，係啦。你代表住教大心理學。咁留意翻，高 Sir 係教大心理學畢業嘅。係啦。咁啊，所以佢講啲咩教大心理學負責啊？係啦，我覺得揀貓嘅人咧，可能佢係會比較係思考型嘅一個人。係啦。咁如果你揀狗咧，係啦，就會可能你覺得可能你個唔會係自己諗一樣嘢，可能你會想同多啲人去討論呢樣嘢。係啦。咁樣，即係我覺得好簡單一個睇法，代表本台立場。OK。
即係淨係代表佢啊。你覺得咧？你覺得佢係咯咁樣講嘅係咯又符唔符合你？但係佢都話佢中意諗嘢㗎嘛，即係一係啦，理性所以嘅嚟㗎嘛。所以我就覺得佢流流地嘅呢個。係啦，但係心理學。咁你自己嘅睇法又點樣係樣嘅咧？即點解我又中意？點解我以前中意貓，依家中意狗咧？其實只不過係我覺得養寵物啦，狗俾到個互動大啲咯，相對地，我覺得即係佢俾翻個 response 我會大啲，同埋好似可以多啲交流。因為我屋企養貓咧就都係放養嘅，因為我住村屋嘅，即係佢哋都會自己出去翻入嚟，同埋屋企比較即係可能個空間大啲，佢唔會成日黐住你咁樣。咁所以其實佢係既存在又不存在咁樣咯，啲貓。咁變咗狗仔又唔係啊，但係佢成日都會黐喺你側邊啊，即係食嘢可能又會你食飯又會喺側邊度誒俾有食啊，類似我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互動我中意咯，我享受呢個互動多啲咯，係啊，咁樣咯，係啊。咁可能你都啱嘅，即係我都中意。呢個係一個佢都中意陪呢個我都中意討論嘅趨勢嚟嘅啫。OK，呢個光譜，呢個咁啊 spectrum 9%嘅一定嘅，係係啦，咁啱答中你冇辦法。冇問題冇問題。係啦，咁你隻狗都可能性嘅。係啦，係啦，冇咁啊，阿 Jo 咧，阿 Jo 又問下。我先係嘛？唔係啊，你第二啊，唔係你先。如果我有錯，第二個先㗎啦。我諗先，2選1係嘛？係好。你咧？就你聽快歌定聽慢歌嗰啲啊嘛？唔係，我諗啲冇咁流先，我諗嗰啲。我問先啦，你先，你需要幫手。係。嗱，我就比較即係社工啦。我哋以前成日都有個問法嘅，就係話，如果俾你開咗個上帝 mode，咁啊俾你揀，即係而家你去翻細個啦，你可以選擇自己成為一個，因為我見你都有着 NBA 啲衫啦，一個 NBA 嘅球星， Derrick Rose 定係你想做一個劍擊界嘅，即係可能奧運冠軍啊？即係我會想做球星定做劍擊界明星。劍擊界明星？明星㗎。哇！你呢個問題都真係好難答。嗱，我有啲高質素問題啊。係，我即刻冰霜下先。係啦，即係一定做到㗎啦。一定得㗎啦，總之而家揀係上帝冇啦，係啦，一定得嘅。總之你籃球界決定自己定係劍擊界啫係啦。咁一定係籃球界。點解咧？點解啊？即係劍擊都好出名㗎，可以。我知。係咯。係咯，張家朗咁可以好出名嘅，係咯係啊冇錯。但係籃球仲出名咯，所以話係。佢都好有嗰種結果論嗰種嘅，因為見佢咧，例如啱啱佢講自己打劍都係成績，就係打成點樣樣，都幾有趣。咁我 follow up question，我想問下好奇最中意嘅籃球明星係邊個？佢。Derrick Rose，着咗件多謝你衫過嚟挑出嚟，Derrick Rose。答咗你個問題最中意佢，因為但係咧，你話我中意結果論，佢唔係結果論嘅人咯，佢係我中意佢即係最年輕嘅 MVP 啦，即係鋒芒啦。但係我中意佢，即係佢受傷，但係佢嗰段繼續練翻好隻腳，然後左腳斷右腳斷右腳斷再左腳斷嘅，但係佢都好努力喺嗰個想適應喺 NBA 入邊嗰個圈入邊啦。我覺得呢個意志係我好中意咯，即係我中意佢，即係我中意呢樣嘢咁樣，係啊，所以都唔係全結果論嘅，都係啱啱分享嘅時候都講到，係又係嗰10%係嘛？諗到啦，嗱就係咧，咁如果俾你揀啦，即係一定得嘅。咁但係咧，你會想做一次劍擊嘅奧運冠軍一次，但係以後冇得打劍，定係你呢一世都可以打劍，但係你攞唔到獎咧？哇！嗱咁樣揀，你兩個都答到啦係嘛？都唔係㗎，你我咁啊，你答佢先啦，你答先。奧運冠軍咯，但係冇得打劍喎，以後唔使打劍啦，一次。唔使搞咁多嘢，唔好搞俾你啦。咁都睇下你取態點啊嘛。OK，因為有啲人可能就覺得我其實我真係中意打劍咧，就想之後都打嘅，咁攞唔到獎冇所謂咁樣。我有同啲朋友玩過，又係類似嘅，就係咩咧？你打過一次奧運參賽啫，唔知你攞唔攞到冠軍嘅，OK？定係亞運冠軍？哦，即係參賽奧運定亞運冠軍？係，但係你未知道會唔會贏。咁如果我估你會揀亞運冠軍啊？係咯，即係你根本上好似我係揀奧運啦，一定係咯，但係你亞唔係你咪估我啊？你哋諗啊，你自己諗。我會我問你我哋。自己嘅話，我就會揀奧運，我入奧運咯。我冇都揀奧運嘅，只不過估你會揀冠軍啫。係咯，我都係奧運，因為你個即係點講？因為如果個問題呢個背景就好似亞運好似好咩嘅感覺啫。其實我唔覺得亞運差嘅，係咯，好似咁樣，只係我哋冇講過啊！你做咩先？唔係感覺上，唔係冇 trap 嘅，因為咧亞運咧個遴選準則咧同奧運係唔同嘅，所以唔係咁樣，唔係話因為亞洲同世界比嘅，係啦。所以我自己嘅睇法就係即係奧運
係有啲似海賊王 One Piece 咁樣，即係即係個大啲嘅舞台就係大啲嘅舞台。嗯咁我梗係想見識自己去到最高嘅水平啦。我都係揀奧運嗱呢參賽個4人一致啊，好係啊，難得地今次就係100%， 100%一致，呢次係包準啊包準啊呢次就係啊。係啊，就係咁咯。我哋使唔使問埋電影題啊？要點問嘅？因為阿 Jo 始終我哋呢個傳統啦，繼續堅持都想問盡答因為我覺得盡答電影咧，真係你或者你中意睇咩電影都冇嘢嘅，大家會認識你多咗，係或者認識唔同一面。都好 free flow 冇所謂，即係咩片都得嘅。我諗如果係你揀，即係揀唔到3套，你揀一套你最中意嘅電影啦。如果係最中意，即係你係以後就睇佢都 OK 嘅。以後淨係睇一套，即係以後淨係睇一套嘅啫。咁啊，咁或者你揀一套你最中意咯。近期如果簡單啲就唔係近期嘅喎，咁都唔緊要你人生啦，人生即係諗到係啊嗰套由你細個到依家，即係可以無限 loop 嘅嗰套戲。或者係咯或者睇好多次咯深刻中意就 OK。係啊，深刻中意啦。唔使逼你睇一世嘅，逼你睇一世好傻嘅。係啊，太誇張。咪有啲可以噶嘛，即係你知周星馳嗰啲冇限睇㗎嘛。係啊係真係。但係如果深刻比較深刻或者比較中意嘅就係The Dark Knight 啦，即係 Joker 嗰套，即係蝙蝠俠同 Joker 嗰套咯。係因為我其實我以前都好中意 Joker 嗰個角色嘅，因為佢嗰個好似既係壞，但係好人性。話俾你聽，其實人性係咁樣，你哋只係你一般人包裝自己唔係嗰個感覺，或者有啲就係好即係好似蝙蝠俠啦。我唔知有冇，即係我唔係影評嗰啲啦，但係我就咁講就係蝙蝠俠就好似係用住一個特權嚟去即係越過咗一啲所謂嘅規則咁樣。咁究竟又即係好值得探討咯，我覺得係呢件事。非黑即白。係啊，所以唔係即係我幾中意呢套啦。咩正義咩係咧？係啦，所以我就覺得小王子都係中意呢一類嘅。係啊，嗰時佢分享過。啊，OK OK。仲有冇咧？仲有冇咧？可以。最新啊，Joker 2有冇睇啊？或者係 Joker 咁樣。 Joker 即係雙峰啊，雙峰未睇喎。雙峰避水嗰個。雙峰避水未睇喎。係啊，未啊。係。最近仲有咩咧？如果香港嘅片你揀一套咧，即係港產片你揀一套咧？係咯，我最近都有睇啲嘅，但我而家唔係好記得，突然之間。港產片啊。係啊。港產片經典就一定係《無間道》咯。無間道。冇辦法，因為我本身好中意警匪片嘅。然後佢嗰個反轉嗰個橋段啊，即係雖然好老土咁樣，經典啊但係都冇間到，同埋都適合你嗰個探討咩正義嗰個 topic 嘅，即係佢都會好有嗰樣嘢。係喎，係啊，即係我都好中意呢套都係，又會俾我揀就係揀佢咯，係啊。仲想去揀第3套冇啦，你可以揀埋。你可以揀埋㗎。我冇。你可以揀到卡通㗎啦，卡通片啊，卡通片、動漫㗎嘛。我哋分享咗頭2套咧，我覺得咧你都幾中意哲學嘅，即係你都中意思考型嘅係啊，我諗住讀哲學㗎，不過未必讀到嘅啫。你唔係讀哲學，唔係我讀過一科啊。你讀過一科。我中意睇應該唔冷門嘅 Hunter Hunter。哦，係我中意睇，不過未連載完。我諗你攞得岸冠未連載完真係。邊佢得？係啊，即係佢就冇偷懶先咯。係因為我都好中意睇，因為佢又係佢寫嗰啲橋段去合理啦，即係唔會話無啦啦話一下就打到你飛天，又一下咁寫到而家啦。係啊，但係要飛下天嘅，因為諗唔到真係。係啊，所以係同埋佢嗰個設定幾好睇嘅，係啊，咁樣咯。好啊，都幾好。嗯。親親都係充滿哲學作品嚟嘅都係，即係佢後面好多嘅思考都有。好啊，最後尾都想我哋有個總結嘅，就想例如你揀一個人生嘅座右銘或者金句係啲咩咧？有冇咧？哇，咁深！好深好入㗎節目，哲學㗎嘛我哋。你叫早少少問咯，冇準備啊嘛。唔緊要，佢先諗到先夠深刻嘅。係啦。呢刻間嘅人生座右銘就繼續努力咯。繼續好，呢個好緊要啊，其實係好緊要。咁因為有努力，仲要繼續，係唔簡單嘅。係啦，即係無論贏定輸都係繼續努力。努力1劑2劑冇意思嘅，繼續嘅努力。就不同自己講繼續，就咁努力繼續係啦，繼續都唔得，繼續得啦，繼續努力，好得啦。好啊，好嘢，俾掌聲，海生先。好嘢。非常之感激，即係今日海生上嚟我哋嘅節目啦。咁如果係啦，節目觀眾嘅朋友中意咧，即係我哋呢個 topic 啦，亦都即係希望嚟緊呢個節目可以有更加多唔同猛料嘅人上嚟，即係咧都想藉住呢個平台可以分享多啲劍擊界嘅我哋嘅經歷啦，同埋故事啦。咁大家如果中意嘅話，就可以俾個 like share 下，同埋咧都可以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send 俾姨媽姑姐睇記得。我哋 episode 3，thank you 海生。 ，thank you 各位，多謝。拜，再見。